我嘅生活好平凡，但係平凡嘅生活入面累積咗好多值得記錄嘅事情。你會唔會想一齊聽下？好，歡迎翻嚟我哋頻道。今日我哋有阿寶，歡迎。阿寶，我哋今日講咩？我哋今日講呢個真實撞鬼的那些事。真實撞鬼的那些時候，我哋報咗嗰啲2日1夜嘅團，冇錯，翻嚟大陸玩。 yes，你覺得 OK 嘛幾好玩啊，其實。 ？OK 係嘛？其實係啊，我其實之前聽咧就係勁驚佢哋會係咁 sell 嘢，但係今次係好彩係冇咯。係啊，冇乜 sell 嘢啊，我特登揀啲，係啊，特登問定噶啦，已經。係啊，上次就 sell 零食咯。雖然講明話唔俾 sell 嘢啦，但係上到車個導遊好識講嘢嘅。大家要求要有啲嘢食下咁樣喺架車度，咁佢就俾好多零食大家試食，係啦，咁啊食啱你就問下價錢咁樣咯。OK，好啦，其實冇乜所謂嘅，呢啲都即係零食俾大家開心咯。咁啊係嘅，唔係特登車你去買塊肉嗰啲就 OK 咯。係嗰啲就驚啲，韞住你噶嘛，嗰啲會。係啊，即係問咗噶啦，先至報呢個團。哦，hea 啲。係啊係啊。咁我哋咧呢個片係特登瞓醒一覺先拍嘅，因為我哋係講真實個人嘅撞鬼。你朋友定係你都係你個人㗎？係我朋友。你朋友？係啦。咁我講我嗰個先。我嗰個係好細嘅，嗰個證據已經唔見咗啦。好細個發生，係好細個，但係以前咧同阿媽咧去旺角有一個商場，而家改咗名噶啦，以前唔係呢個名嘅，而家係 Moco 係咪 M 字頭嘛？咁佢係前身係另一個名嚟嘅。咁佢入到去咧就有 lift 搭嘅，咁啊搭 lift。咁以前咧講緊好細啊，小學嘅啫，用嘅相機咧都仲係要去晒嗰啲相機嚟嘅。咁啊入 lift 咧正啊，佢個 lift 咧係全部都係鏡嚟嘅，全部都係鏡嚟嘅。咁啊，我阿媽就叫我企喺 lift 入面嘅一個角落，就話好靚喎，咁樣就影咗張相啊咁樣。即係影完張相都冇嘢嘅，隔咗一排啦，即係幾個月之後先會晒相噶嘛。以前一晒出嚟咧，我就自己喺度睇啦。我係喺個 lift 嘅角落位影啊嘛，係一個角落位，就係喺我膊頭高少少，喺塊鏡入面，啱啱係鏡同鏡嘅轉角位嗰度。之後就見到有一個好細個嘅人咯，一個好細嘅人，咁係個阿婆嚟嘅。嗰個阿婆咧係骷髏骨頭樣，成塊面係好清晰睇到係骷髏骨頭樣。之後咧佢着嘅衫咧係真係以前啲舊時啲衫，即係中間開胸，啲紐仲要打橫嗰啲咧，好似啲木紐嗰啲咁樣。跟住仲要係瘦嘅嗰種。係啊，瘦嘅，成件衫係刺繡，但係當然佢黑白啦，黑白嘅。之後咧係好清晰嘅，肯定係影到係靈體嚟嘅。之後我就話俾我媽知。之後咧，咁阿媽正常都會覺得會唔會係自己？因為佢影噶嘛，個角度係。佢影嘅。之後，但係你點睇都冇可能會反射將你變咗個骷髏骨頭。之後我媽咧就同我講話咧，要攞去燒咗佢。但係結果一到我媽真係叫我攞張相出嚟要燒咗佢嘅時候咧，張相就冇再揾到過，唔見咗。哇！佢自己走佬，好恐怖。之後細個又唔係好識得驚。細個就咁好彩。係嗰張相我睇咗好多次，因為細個都會好好奇，覺得好奇異啊嘛，係真係睇咗好多次。會唔會係其實係我媽咧，定係佢影到照到啲咩咧咁樣？咁後尾再大啲先至聽啲靈異節目，先至發現原來咧唔好隨便對住鏡影相啦，又搭 lift 嘅時候唔好企喺角落位啦。咁我做晒啦，又企喺角落位又要影相，係咯，咁鏡同埋鏡同鏡咁樣，就擺晒嘢啦。但係而家啲人都好中意用 iPhone 啊，即係電話咁樣咧，就對住塊鏡咁樣自拍嗰啲咧，會唔會都？我覺得應該都會咯。即係好似我哋個廁所啦，其實我哋個廁所咧係破埋咗道門之後咧，嗰塊鏡都係會同我哋洗手盆嗰塊鏡咧係互照噶嘛。互照完之後咧就有無限個我哋噶嘛，其實。係啊。如果你
影一影嘅話，有可能有一日你係會睇到一啲你唔應該睇到嘅嘢。其實都係唔係咁好。其實係你嗰個咧係你個 friend 嘅，係我個 friend 嘅，不過佢嗰個其實就好 peaceful 嘅，即係其實同你呢個其實都差唔多，都 peaceful 嘅，因為佢係去即係參加咗學校嗰啲 study tour 啊，咁跟住然之後咧，咁佢就瞓去日本嘅，佢嗰次係，咁跟住就瞓酒店咁樣啦，跟住佢就話臨瞓之前咧，咁佢就即係未合埋眼啦，咁就望到個床邊，即係床邊就隔離嘅啫，跟住就見到有一個女人就坐咗喺度。和服嘅女人，就企住，即係佢坐喺度啦，跟住就係好閒靜咁樣坐咗喺度成晚，即係一個好典雅嘅一個日本女士坐咗喺度咁樣咯，背住佢啊，對，望住佢啊，好似係，咁佢都可以瞓到覺，佢唔敢喐係咪？佢係有啲驚，跟住佢就要扮睇唔到咁樣，知唔知？但係因為佢個和服嘅女人唔係恐怖嘅。其實唔係恐怖嘅，佢話佢好靚，哦，係啦，咁跟住然之後，我有將呢個故仔講俾其他 friend 聽，跟住佢就話係唔好意思，應該係你個 friend 打攪咗佢，人哋本身已經坐咗好耐，係啊，所以我而家就開始明點解一定入酒店啲人咧就話要敲咗門先，係真係打攪晒，真係唔好意思，係啊，冇錯，你係要通知人哋㗎，人哋本身喺度好耐㗎啦，係啊，但係你自己親身係冇嘅 so far，親身喺酒店 so far係冇嘅，唔係酒店咩？如果係你自己嘅親身嘅，嗱，如果係我自己親身經驗，唔喺酒店就有一次，嗰排咧係正值人生低潮，咁跟住然之後咧，咁我就翻工啦，嗰陣翻 part time 嘅嗰度係，咁跟住然之後咧，咁翻到去，咁本身咧，我平時如果我食早餐嘅話咧，咁仲要係一個熱辣辣嘅早餐嘅話咧，我食完就會成個人好暖嘅。係啦，咁跟住嗰朝我就心血來潮就買咗個蛋牛治翻去 office 啦，仲有杯熱飲添嘅，我記得。咁跟住然之後就成 set 早餐拎咗翻去 office 諗住食啦，食完之後，咁我隔離有個同事又翻咗嚟喎。咁咧佢坐喺佢個位之前咧，咁佢咧就開咗把遮，因為嗰日落雨嘅其實朝早。咁跟住然之後開咗把遮就擺喺我隔離嗰條走廊嗰度，開咗成朝咁樣啦。跟住我由佢開咗把遮擺喺我隔離嗰條走廊嗰下開始咧，我個人就開始發冷。跟住係咁一路凍，跟住我就係成個人咧個腦又 function 唔到啦，跟住然之後即係思考唔到嘢啦，然後咧又覺得好凍啦，但係其實我食咗好飽、好暖、好熱嘅早餐噶咯已經，但係咧都係發冷咁樣，成個人震晒。我仲要醒唔起咧，我仲有平安符，我冇攞出嚟，仲喺個袋入邊。跟住去到直到去 lunch hour， 即係食飯時間咧，跟住個同事咧拎走把遮收起咗，諗住拎落去咁樣出去食飯。跟住然之後佢一收，我就冇事，我就即刻成個人暖翻晒，勁恐怖。叫你個同事掉嗰把遮佢。冇啊，我同佢講，下次唔好喺室內開遮。熟唔熟噶？算係熟嘅其實。如果係我嘅話，我會同佢講，你把遮要換嘅。唔係，我諗住佢可能佢再喺出邊開遮，佢會走咧，嗰位朋友仔。所以我唔知啊，但係好恐怖啊！嗰次啊，你問下啊嘛，你把遮喺邊度買？可能佢同你講話，上次冇帶遮啊，所以咧喺公司唔知有人冇人用啊，把遮攞嚟用啊，你舊嘢嚟噶。Oh my god！咁我自己酒店就有一個嘅，係啊，咁就同個 friend 又係報呢啲團。同個 friend 報呢啲團啦，之後就嗰日咧係好正嘅。入到去間酒店咧，佢個大堂咧係一個好巨嘅魚缸。如果即係成日有人參加呢啲2日1夜大陸團，就會知我講邊間。因為實在太奇怪啦！佢個大堂中有一個好巨型嘅魚缸，好巨，好似去咗海洋世界嗰啲咁。哇！好巨嘅魚缸，入面啲魚係好誇張嘅，放到好大。之後你再抬高個頭咧，你就會見到佢個頂咧係全部都係一啲好似鑊咁嘅嘢，炒菜嗰啲鑊，全部都係個鑊向下咁樣照住個大堂。咁我 friend 咧就識少少風水嘅，即係入到嚟就同我講話咧，呢間酒店咧 set 咗風水，即係由魚缸啦，對住個大門啦，都有個天花啦咁樣。咁我都冇乜嘢啦，不以為意啦，即係你會覺得開酒店咁 set 風水都好正常啦，係咪先？咁我上房啦。我記得嗰陣時係又係呢啲1點2點嘅時間，咁我 friend 就話佢瞓覺，咁佢話瞓一陣啦咁樣，咁因為我 friend 好中意瞓覺，咁佢咪瞓覺咯，咁我2張床嘅，一人1張床嘅，咁佢又瞓覺，咁我冇嘢做，
我咪就咁瞓喺度咯，即係就咁瞓喺度咯，合埋眼嘅。但係我咧就肯定我係冇瞓着，因為我係嗰啲好難晏晝日光日白喺度瞓覺嗰啲人嚟。我個 friend 又得，咁啊喺度休養啦，你就合埋眼，忽然間喐唔到啦，我就喐唔到，但係我係醒嘅，但係我擘唔大咯隻眼，之後就忽然間有個小朋友唔知邊度嚟，出現咗喺我側邊，即係一個側邊小朋友4、5歲，之後就攞住個波，即係好似睇大鬧廣昌隆咁樣嗰啲情節，就同我講：姐姐，你同我去玩啦！之後咧，哇，好驚到，之後我就聽到咧好多小朋友，即係我呢個空間好似變咗做幼稚園嗰個公園咁，好多小朋友喺度。之後佢係想捉我隻手帶你走，扯我去玩。其實佢係想帶我個靈魂，扯我個靈魂去走。之後咧，我就即刻念經咯。哇！我念，因為我真係醒㗎，我只不過喐唔到。之後我就念經啦。喺度練，真係驚嘅。練咗，我諗大概3、4分鐘啦。但係你練嘅時候咧，佢已經唔見㗎啦。係啊，我已經唔見，但係你都仲係喐唔到。之後我諗我練咗成5分到10分鐘，我先至喐得翻。但係我嘅喐得翻咧，犀利啦，係冇晒力嗰種喐得翻。我係九牛二虎之力，我都起唔到身，係啊。之後我最後係搭落張床，但係我係用咗九牛二虎之力，我只係可以令自己一個轉身咁樣搭落個地度。之後咧，我係冇晒氣，即係其實係冇晒陽氣嘅。其實應該佢吸咗我啲陽氣，我自己覺得冇晒力，冇晒氣。之後慢慢爬去邊，我爬去叫醒我個 friend。哇！我覺得係用晒我成世嘅力咁盡力爬去我個 friend 度，你諗下幾恐怖？之後就抱醒我個 friend。之後我嗌佢嘅時候咧，我係冇聲㗎，我係冇聲咁嗌佢。哇！已經出盡我哋力，奶力都出埋啦，即係咁樣咯。醒啊！咁樣我哋咁樣咯。之後我個 friend 就嚇醒嘅，即係原來我個 friend 發緊噩夢咯。咁之後我就同我 friend 講，我個頭咧痛到爆炸，痛到咧係要裂咁樣。之後我同我 friend 講，呢間房好污糟，我哋要換房。佢即刻打俾個導遊啦，咁個導遊又打俾 lobby 啦，之後 lobby 咧就派咗個清潔阿姐上嚟喎。因為我冇講話直接咁講話有鬼，我哋係話污糟，呢間房污糟，我要換房。即係佢真係派咗個清潔阿姐過嚟喎。之後咧，咁我開住道房門啦，已經唔敢再閂房門。之後個阿姐咧唔敢入嚟，企喺門口唔入嚟，問我咩事。我就話你呢間房好污糟，我要換房。之後佢就話邊度污糟好乾淨。我話係睇唔到嘅污糟。之後咧個阿姐都係冇入過嚟㗎，一直企喺個門口出面㗎。之後就同我講話，你哋瞓過覺喐過晒啲床單，冇得俾你換。係啊。之後我同我 friend 嗰陣時，即係覺得咪算咯。點解咁？個劇情係咁你講到咁咯，咁算咯咁樣。OK。咁我同我 friend 講就話唔好留喺度啦，我哋出去啦咁。即係我哋就去咗按摩，一按就按幾個鐘翻嚟啊嘛。一翻到嚟，哇！個導遊面都青晒，衝過嚟問我哋：你哋冇事啊嘛？我哋話冇事啊，你哋去咗邊啊？咁其實我哋已經唔記得咗頭先嗰啲事㗎啦。之後我哋就話：我哋去咗按摩。係啊。之後佢就話：我哋同你換房啊，咁樣咯。即係我哋就覺得咁奇怪嘅啲態度，爭咁遠嘅。係咯。之後我哋就去咗食飯，之後個導遊就同我哋坐埋一齊，就同我哋講，原來發生咩事咧？原來喺我哋按摩嗰幾個鐘入面咧，我哋隔離房阿姐，我哋隔離房係一對夫婦，阿姐姐同叔叔咧撞鬼。之後咧，佢哋嘅撞鬼係咩咧？就係佢哋煲水飲，正準備飲嘅時候咧，個杯蓋跌咗落地。個杯蓋就反轉，因為杯蓋咪有個的仔噶嘛，就反轉跌咗落地，就自轉喺個地下度自轉，但係地氈嚟喎，你睇下我哋而家酒店地氈，個杯咧就喺度杯蓋喺度自轉，唔識停。哇！之後咧，阿姐就即刻捉住佢老公，拉埋個行李衝去扮阿導遊間房，之後同導遊講有鬼，我要換房。之後咧就導遊就覺得就係黐住我哋隔離房啫嘛。跟住導遊咧就覺得太恐怖啦，咁啊決定幫我哋兩個換房。咁點知咧就揾唔到我哋喎，所以就好擔心，以為我哋去咗邊啊，又揾唔到我哋啊咁樣咯。哇！咁之後咧，我哋搬去邊間房咧？其實我哋只不過係搬後幾間房啫。
即係我都係要經過原先嗰間房嘅。OK。神奇嘅事咧就係我每一次經過嗰間房咧，我個頭都好似裂咁樣。但係一個房門其實係2步都行咗啦，係咪先？就係嗰2步你個頭係痛到裂咁樣咯。但係你一行過咗道門咧，就完全冇事。哇！係啊，勁恐怖咯！所以點解要瞓醒先講咧？就係費事太早講，我驚你今晚失眠。瞓醒一覺我哋先至講。咁啊係。一陣間我哋拍拍籮柚都走。冇錯，養足精神啊！我哋。仲有冇啊？仲有冇其他？仲有冇其他？睇下先。你咪一次見到影啊？係。不過呢個好細個㗎啦。哦。係啦，係嗰陣係我有個小學同學佢。雖然嗰陣其實都唔係好熟，不過唔緊要。佢嗰陣就邀請咗我去嗰個麥當勞嘅生日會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因為嗰位同學咧，咁佢係住大陸嘅，咁我就其實係去大陸嘅嗰啲麥當勞嘅生日會。咁跟住然之後咧，咁嗰陣我哋就去到行緊過去嗰個麥當勞嘅時候咧，咁就係突然間，因為嗰個地方其實好空曠嘅，跟住可能就你當一個好空曠嘅地方，一個廣場咁樣啦。咁要再過一條馬路咧，咁先至有麥當勞咁樣啦。咁就係嗰個好空曠嘅廣場嗰個位。咁跟住然之後就突然間喎，唔知點解喎，即係我又見到有人喺附近食煙咁樣啦。咁但係咧就有一紮嘅白色煙，類似差唔多人形咁高嘅，又係咁高咁長咁闊咁上下啦，即係未去到有個頭嘅 shape 出嚟嘅。但係就係一個咁巨型嘅一縷白煙，咁樣就慢慢咁樣喺我哋面前咁樣行過。即係我唔知叫唔叫行過啦，飄過。淨係得你睇到。我唔知啊，我冇問我啲朋友，我唔敢問，因為佢仲喺度。咁跟住嗰一縷輕煙咁樣行過咗之後咧，佢慢慢去到再遠少少，可能你當一條馬路短嘅馬路嘅距離咁樣啦，即係一架車行過嗰啲距離咧。咁然後佢就開始再慢慢向上飄。係啊。咁跟住。然之後慢慢向上飄之後咧，上到去差唔多一個人嘅高度咧，咁就開始慢慢消失咯。咁個過程係好快嘅，定係真係慢慢飄咧？你見到個輕煙，嗰個輕煙即係似人行路嘅速度咯。我覺得又冇去到好快，又不至於好慢，係啦。咁跟住所以我嗰陣就覺得。係咪一個比較 peaceful 嘅靈魂咁樣，佢就要即係上去成佛啊咁樣嗰種，所以嗰陣就冇諗好多，但係就見到有一個咁樣嘅一縷輕煙，但係而呢個畫面佢而家仲好記得咯，就係 OK 係啦。你有冇印象？你有一個係你自己瞓覺之後你見到喺你屋企瞓覺，你記唔記得？我瞓覺啊，你已經唔記得咗，終於醒起啦！仲有另一個唔 peaceful 嘅係啦，咁就係嗰陣咧，我啱啱搬咗新屋。咁跟住然之後咧，嗰陣冇幾耐嘅咋，然後咧我就係有瞓覺嘅時候咧，就嗰陣咧我覺得我應該係發緊夢嘅，咁但係又唔知點解，因為我好少係發緊夢，然後喺身處喺一啲我真實存在過嘅場景嘅，即係已經去過嘅地方咁樣，尤其係屋企。咁通常我啲夢境咧，全部都係啲好奇異嘅地方，係啦。咁然後嗰次咧就零零舍舍，又零零舍舍有2次咧，就係一啲我熟悉嘅環境。一次咧就係我哋下一條片會講，另一次咧就係今次呢一個，就係嗰陣係我搬咗新屋。咁然後咧，咁我就係夢喺個夢入邊啦，我都唔知叫夢啦。咁就係我就係即係 exactly 就係我瞓覺嗰個場景嚟嘅。跟住我就喺度望，跟住然之後就床邊咧就有一個好高嘅黑影。跟住嗰個黑影咧，就覺得好似係都闊身嘅，咁同埋好似個肚係闊啲嘅，所以跟住然之後咧，咁我就瞓醒就扎醒咗嗰一下，其實係我諗死啦咩嚟嘅，唔知係咩嚟嘅喎，咁我好驚啊！咁跟住然之後諗，冇諗咁多，瞓埋先咁樣，因為第二日翻工，所以咧就努力咁樣瞓覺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就再瞓，然後咧就再發多個夢咯喎，咁就好似係有一個大肚婆喺度。係啦，咁跟住個大肚婆咧就好 peaceful 咁樣喺度搓緊自己嘅肚啦。咁所以我就都覺得，會唔會嗰個黑影就係嗰個大肚婆咧咁樣？係啦，咁但係咧，去到所以我嗰陣咧就開始覺得，其實可能會唔會佢冇惡意咧？佢純粹係只係喺可能本身喺度咁樣，我唔知噶嘛，係咪啱啱搬入去咁樣？係啦，跟住但係去到後尾咧，係啦。咁就係你同我講啦，最好都係唔好當佢係冇惡意嘅，即係直至而家我聽我都會覺得阿寶點解所有鬼喺你眼中都係冇惡意嘅？
因為我覺得我冇教佢，我有冇乜嘢可以俾佢攞啲咩啫？防鬼之心都要有啊嘛。係啊，係啊，好啦，係啊，唔可以每一次都覺得哎呀佢係冇惡意。係，不過係我真係想講咧，係你嗰陣同我講話你擺幾個黑曜石喺牀嘅四角咁樣之後咧，我就冇再都冇見過佢啦。哦，係啊，因為我又係有段時間成日發一啲怪異嘅夢噶嘛，但係我係黑曜石最後都係唔掂嘅，我最後係放嚿唔記得咗個名添，黑炭啊定唔知點樣，之後我就真係好多，即係都係會發，但係冇咁密，係啦，同埋冇咁騷擾，你會真係會有啲保護力咁樣，保持距離，大佬唔好一嚟就掂我先得㗎。咩陽氣都俾晒你咯，我點樣逆靈啊護膚冇用啦，做幾多飛手補唔翻啦，下下都唔問個人就話帶我去玩喎，問過我啊，係咯，隨手就捉過嚟㗎咯。係啊，呢啲係好耐，即係我嗰啲係好耐之前嘅夢，而家經歷咗一排咧，我諗而家我個保護性都強咗好多。佢試下掂我啦，打死佢。因為以前啱啱開始發呢啲夢好驚啊嘛，其實都係啊，都唔知佢做乜，同我去玩咧，咁我冇驚嘅。可能而家我話行開啦，你小朋友大晒啊，而家你入嚟有冇敲門啊？冇禮貌啊，真係。所以我而家發夢咧，嗰啲靈體咧係會敲門，有啲會敲門咯，好有禮貌。因為知啦嘛，即係我哋都要 set 啲界線。唔係你冇惡意就可以隨便，喂，你坐嗰張台冇消毒㗎？係喎，你行過去邊度㗎，大佬啊？喂，你掂我搓下手先啦。防疫意識好高，係咯。你喺潛意識入面有菌嘅話，大佬我現實都會有病喎。最好沖埋涼先好坐過嚟。係啊，仲唔好坐咁埋，保持社交距離。1.5米啊，知唔知啊？係啊，所以就係要有啲保護意識都係要有。OK。咁你 set 完嗰4嚿石就冇再發生過，冇再見過？有冇後面啊？好似就冇再見過啦。但係不過咧有一次我就係即係洗床單啊嘛，咁要換床單啊、剩啊咁樣，然之後咧嗰4嚿石咧我冇好咁樣放翻埋去，就有一隻角咧就係我嘅左手邊嘅頭嗰個方向嗰一粒咧，我就冇放翻喺原本嗰個角位嘅，整係放歪有少少靠緊嗰個頭多啲嘅應該係。跟住嗰晚咧係瞓得冇咁好，然後咧仲要係我瞓醒嘅時候就發現我隻左手嘅手臂應該就係靠近咗係即係牆邊咁樣啦，就唔喺嗰個角嘅保護範圍入邊咧。咁跟住然之後咧瞓醒嘅時候就發現咧嗰個前臂嗰個位咧就一個類似一個人樣咁樣喺度，有對眼，有個口，跟住有個頭咁樣，有少少膊頭咁樣咯。跟住然之後就哇咩事好驚喎！做咩啊？係咪我打攪咗佢？我究竟做錯咗啲咩？咁跟住然之後，所以我就，但係咧，我係見佢好快就冇咗。佢好似你平時咧，可能你趴喺度瞓，跟住會有啲壓印咁樣噶嘛。嗰啲嘅壓印咧，你過一排佢就即係過可能半個鐘咁樣就冇咗噶嘛。咁佢就類似係嗰種咯，就係壓完一排，跟住就好快就冇咗，又變翻你原本嘅皮膚咁樣咯。哦，跟住就對住放翻正嚿石，係咪啊？係啊，從此就唔敢再亂咁搞嗰啲石啦。我換床單之後，一定確保嗰4粒角咧係有放翻好嗰4粒石嘅。我以前咧學嗰啲水晶治療嗰啲咧，佢教我哋 set 結界啊嘛，咁就係用呢啲黑曜石啊或者黑碧璽去 set 啦，咁都係有講明係唔喐嘅，即係擺好咗就唔喐嘅。係啊，我估佢係真係即係擺嘅時候，當然有啲技巧啦，即係你要有啲意念啦，去 set 啲咩啦，咁啊 set 完你就想像真係有個結界喺你嗰度。所以你一旦即係喐咗啊嗰啲咧，你就要重新又要再 set 過先有個保護力咯。即係我學嘅時候，佢啲老師係咁講。OK，係啊。我額外再講多一個，嗰個因為又係啱啱搬入去一間屋嗰度，同你有啲似。我係都係村屋，即係你又係村屋啊嘛，即係我又係村屋。咁咧又係發夢嘅，啱啱搬入去，其實好開心㗎，充滿住好開心嘅心情搬入去。但係咧就係發夢喎，發夢就係夢入面咧，我都係喺自己張床度瞓緊覺嘅，其實
即係又係同你有啲似。咁我就知道自己發緊夢啦，又係。之後就聽到出邊廳咧開咗電視。咁因為我知道自己發緊夢嘛，咁我就肯定知道咧有人入咗嚟啦，開鬼咗屋企部電視，咁一定有鬼啦。因為我發太多呢啲夢啦，咁我就繼續瞓覺。因為我唔想去處理呢一件事，我唔想處理佢啊，因為我知自己發緊夢嘛，咁我咪唔處理你咯，我唔出嚟我咪見你唔到咯。我夢入面成日有呢啲心態，因為見撞太多嘅時候，你就唔會有呢個心想去處理佢，咁咪繼續瞓覺咯。點知咧佢就越嚟越大聲啦，部電視嘈住我瞓覺，之後我就開始嘈啦，又開始嘈啦，即係擺明係想引我出去啦。咁我咧就好搞笑，我心諗你唔識得自己入嚟㗎，要我行出去。佢未敲門，冇閂房門嘅，所以敲唔到門。咁我就起身咯，咁咪起身出去啦，咁啊出去望下個廳啦。之後就有隻柴犬喺度睇電視。之後咧，我就同隻柴犬講：你唔使扮嘢啦，我知道你唔係柴犬。因為我係唔會養柴犬嘅，我係只會養一種狗嘅啫，我只會養松鼠狗，所以我肯定你唔係柴犬。係你係邊個啊？唔使扮嘢啦，你現身啦咁樣。之後咧，佢就忽然間咧，屋企本身着咗燈啊嘛，個廳就忽然間斬我啲燈，斬。之後隻柴犬就開始升高啦，變大啦，即係一個黑影嚟嘅，係一個男人，佢係吊頸死嘅。係啦，一個男人。之後咧，佢就啲燈繼續係咁斬，所以啲氣氛好似好恐怖咁樣。之後咧，佢就攞住一個1蚊，一個2蚊掉我。係啦，喺個窗口，喺個窗邊嗰度攞㗎，嗰個1蚊同2蚊喺個窗邊度攞掉我。之後就同我講你以為你 set 呢啲嘢有用咩？小學雞咁樣話我。咁你明唔明佢做咩咧？我就明啦，因為咧我就係買咗好多好細嘅黑曜石，就放喺窗邊，係真係嘅。咁夢入面咧就變咗做啲1蚊2蚊，咁佢就嚟掟我，即係話俾我知，我唔驚你呢啲嘢嘅，呢啲咁嘅小學雞嘢。咁咧點解會係1蚊2蚊即係3蚊啦？點解會3蚊咧？就係勝父勝子勝靈，即係佢唔驚呢啲，即係佢某程度係我唔怕神，或者即係好似你 set 個十字架，佢就特登攞十字架掉你咁樣。係啊，夢入面就變咗做1蚊2蚊就係3蚊咁樣意思，勝父勝子勝靈咁樣。我當刻係明嘅，夢入面咧 get 嘅嘢係快好多嘅，係啦。咁佢就攞隻手嚟叉住我條頸，之後就開始佢隻手係伸得伸長，我同佢好有距離嘅，佢隻手係伸到好長嚟叉住我條頸，之後咧就逼起我，我就開始咧正常反應啦，就唞唔到氣啦，就踢腳啦喺個夢入面。咁之後咧啲燈咧越斬越密，越嚟越黑。黑嘅時間越嚟越多，嗰啲黑咧係漆黑一片嘅黑嚟嘅，即係伸手不見五指嗰啲黑。之後就好驚啦，之後就唔知點解我忽然間同佢講 X， 即係講咗句粗口先。X， 我而家個夢入面啊，你驚乜嘢啊？咁之後咧好淡定，忽然間淡定翻咯，我真係驚，係咯，真係好恐怖啊！咁佢個樣又核突喎。之後咧真係好恐怖噶，啲嘴唇係黑晒嗰啲男人嚟噶，好驚，係啊，真係好驚噶。之後我心諗 X 先講咗句粗口先啦，有重點啦，講粗口好重要噶，大家喺夢入面講粗口可以壯膽。之後我就話夢入面我驚乜嘢啊？咁樣，之後我就同翻佢講，我就唔掙扎啦，完全唔掙扎，我就同佢講呢個我個夢嚟噶，我地頭嚟噶，咁樣咯，我知道自己發緊夢啊，你殺咯，你殺我啦，咁樣咯。之後我就開始念經啦，又開始念經啦。之後我就念啦。咁夢入邊咧，又係發夢發得多先啊，唔係一開始就係咁噶啦。之後咧發夢發得多咧，念經咧係好似成屋都裝咗喇叭咁，就環迴360度噶。即係當你一個心念開始念嘅時候，嗰啲經文就係圍繞住你成個空間，之後成個空間就可以震動啦。即係開始震動，啲牆開始裂啦。之後我就同佢講，我就唔知兇翻佢嘅，類似係話你係傷害唔到我㗎，咁樣咯。你係傷害唔到我，係好肯定同好鎮定咁同佢講，你係傷害唔到我㗎，翻去你地頭啦。類似咁。
咁啊震就越嚟越光啦，眼燈咧夢入面眼燈開始冇事，咁樣咯，之後震下，咁我就醒咗。咁啊，但係同幾年前酒店發嗰啲有啲分別嘅，就係冇再俾人吸氧氣嘅感覺咯，真係發完醒咗就正常，唔會話好攰啊，唔會話好黑仔啊，唔會心情好低落啊，即係真係有分別嘅。係當然係第一個酒店姐姐同我去玩啦，嗰個夢同呢一個夢已經係隔咗成6-7年都有，好耐喎，其實係啊，所以就係想話我哋嘅自身嘅能量係可以提升，即係我哋嘅心靈其實係真係可以越嚟越強壯，去有能力去保護自己。係就係咁，同埋入屋係要拜神。我就係冇拜到，我係有拜4個嘅，其實嗰度我已經拜咗。即係係咪唔夠？唔夠啊！不過後尾我有聽翻，因為我村屋啊嘛，我住2樓啊。之後咧，原來天台咧，聽聞咧有個好虔誠嘅一個男人租咗嘅，我唔講佢咩宗教啦。咁佢就 set 咗好多佛像，聽聞。OK，係啦，咁我就懷疑係因為我住咗喺佢樓下，之後可能佢啲神靈或者佢啲信仰之類啦，覺得我唔虔誠，唔夠禮貌啦，係啦，咁所以就落嚟警告下我咁樣。我估係咁樣，即係係啊，估咋，驚唔驚？驚啊！無啦啦有人叉住我條頸，嗰個係神係鬼定係咩都好，我都好驚啊！真係透唔到氣喎，恐怖啊！所以我有時候會諗翻咯，有啲人咪瞓埋一嚿屎咗嘅。其實咧，你咪話佢好似好安詳，會唔會其實佢係發惡夢俾人揸住條頸喺夢入面窒息死咗？你咁樣講完，我唔想咁樣死。我本身唔係真係咁安詳，我本身就係諗住，我第時可以咁樣死就好。即係多一係我哋可能諗多咗，因為夢入面俾佢叉住條頸係真係唞唔到氣，佢真係窒息㗎。其實我覺得夢入邊嗰啲感覺其實都好真實，即係好似咧有時咪話好多人都會發過一個夢，就係你會向下跌咁樣嘅，嗰個失重感咧係真係好真實嘅，係啊，叉或者係叉錯腳。係啊。我細個咧逢親準備病就發呢啲夢。哇，係啊，逢親多數係6-7歲之前，得2款夢嘅啫，我肯定知道自己病㗎啦。一個咧就係叉錯腳，行下樓梯叉錯腳，有個跌落去嗰個墜落感。係啊。一個咧就係俾一個好巨型嘅波追咯，俾一個好巨型嘅波係咁追，之後咧我就好辛苦啊，就會又係唞唔到氣啊。呢個多數係發高燒。多數發完呢啲夢咧，嗰晚就發高燒，或者第二日我就會發高燒。叉錯腳都係病噶啦，只不過未俾人發高燒啫。但係細個唔識得同阿爸阿媽講噶，但係你自己記得呢啲夢咯。去到小學都仲會發呢啲夢，就知道自己就係病咯。大個咗而家咧就係真係我發燒，係發緊燒，即係可能已經睇緊醫生、食緊藥嘅時候瞓覺咧就會發呢啲夢咯，都會發呢啲夢，但係因為大個咗啦嘛，就冇咁驚咯。我俾波追咯，係因為我知道自己病緊，又唔知細個啊嘛，細個走啊，爭好遠，係啊，而家淡定咗好多，係啊，好啦，咁今日講到嚟呢度啦，好啊，多謝大家，拜拜。